大家好，又係我台長啊！咁今日咧就經過中環嘅摩天輪嘅時候咧，就發現 AIA 咧就免費派入場券喎。咁呢個活動咧就去到2020年1月4號啦。咁每日1點咧就喺售票處嗰度咧就要派俾頭1000個本地人，咁佢哋就免費票啦。咁我嗰日咧去到1615，即係4點15分咧仲有飛嘅。咁所以咧我咧就攞飛之後咧就拖到8點上摩天輪啦。即係咧其實取攞票之後咧係可以即日去坐嘅。咁所以拍片啦。唔好咁影到佢個樣啊！咁總之咧就將後面嘅中途嘅介紹咧就搬上嚟先啦。咁上面4個黑色嘅東東咧就係冷氣啦，咁啊可以閂可以開，邊個唔識啊？跟住就有3個掣，第一個咧就係有燈嘅圖啦，咁應該係燈噶啦。咁第二個咧有太陽同埋雪，可能係冷氣同暖氣。第3個最大呢個咧就係一個緊急嘅通話，咁有事咧就撳，咁我冇事咧就唔使撳。咁嗰盞燈咧就喺呢個位，咁張凳下面咧就啲藍色嘅燈，咁啊阻住拍攝嘅。咁中途咧佢會停低上客嘅。
好啦，咁今次夜間嘅摩天輪結束，咁下次又考慮日間再上一次，因為乜都睇唔到，乜都影唔到，就係咁啦。咁多謝收睇，歡迎撳讚啊、訂閱啊，咁想分享呢個摩天輪嘅經歷咧，可以喺下面留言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